日又係打緊呢個2004啊。咁今日我哋會開始咧開一個 High Pixel 嘅一個即係呢個系列啦，係啦。咁即係 episode 幾嗰啲。咁我 episode 1咧啱好開呢個系列嘅話，我就拍3 round 先啦，係啦。咁開始。一開頭拍咁少，因為我想試下自己實力先。咁下次都會拍多少少 round 嘅，係啦。咁下次我會約埋 Lemon 嚟玩啦 ，Lemon gameplay 啦。我在你旁邊呢。乜嘢啊？好啦，其實我而家創呢啲新 map 我都覺得幾好玩嘅，其實覺得咯。都唔係幾好玩，點解我會扯啲舊嘢落嚟？我相信都係跳唔到嘅，咁樣先跳到。最好跳埋去，搞掂。Hello， 拜拜。跪低，你睇唔到我？我睇唔到佢。Hello， 你後面啊！哇，好痛啊！你打我，死咗！竟然 round 1就咁俾人 kill 咗，算啦。馬上嚟到 round 2，係啦，馬上嚟到 round 2啦。round 2好似容易玩啲，定難玩咗？我唔知。但係總之玩啦，玩得開心，啲騎。嗰度都有個人，呢度都有。咁去到呢度先，都係嘅。1、2、3。希望冇人喺我後面襲擊啦。OK， 所謂嘅襲擊。哎呀，返去先嘅。咦，佢同我team喎 ，Hello， 見唔到。搭 block 俾佢先。呢個同我 team 咗好似，係咪啊？佢走咗喎，定話想俾走？佢喺呢度啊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默默掟我落街咧？哎呀，我掟咗你落街先。round 2我哋係要逗留，其實死你去！哎呀，呢嚿嘢唔好阻住唔得啊！死，搞掂。殺咗條友，終於有返啲貢獻。我唔知佢哋講咩。跳落去！食乜撚嘢蘋果？哦，拜拜！又殺咗條友，唔係我殺嘅，都係自殺嘅啫。哎呀，射唔到佢添，射唔到佢。哇，佢有箭喎！哎呀！真係啊！屌！你返屋企拜拜食蟹啦！呢度送俾你。想笑我？
住到寫得咁開心，嚇！哇！黐線嘅呢條友，唔係人嚟嘅。哦，係喎。馬上嚟到 round 3係啦，呢個 round 3係最後一個 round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啊，咁一陣間再翻嚟啦，拜拜。係啦，而家已經開始緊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玩畫咁。就因為我個空間到啦，咁我而家就趕住個尾部，即係要身為拍 YouTuber 就要講開場白同埋原場嗰個對白啦，係啦。今日都講咗原場嗰對白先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同埋如果你朋友都中意玩 Minecraft 呢個 Skyward 嘅話咧，都 share 俾佢哋睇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多啲人訂閱我嘅，係啦。因為我而家得2個訂閱。哇！黐線，係啦。